大家好啊！又返到嚟我哋生活大小事呢條 channel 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啊，按埋旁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大家。剛才嗰個位置呢，就係新馬路嘅國際酒店啦。我而家就行咗去內港客運碼頭嘅。今日我會由呢個碼頭坐船去灣仔，然後就去海鮮街嘅。行到呢個位置呢，就會有一個船期表嘅，咁或者大家上網睇都可以睇到佢幾點鐘會有船嘅。行到嚟呢個位置呢，就可以坐電梯上一樓，然後就買票嘅。船票我就買咗來回嘅，就30蚊一套。去嗰一程呢，就係買飛嘅時候講指定時間啦。咁然後返嚟呢，就係7日內任何班次都可以上船嘅。我而家嘅時間就大約下午嘅5點半左右。今日都幾多人坐船㗎。上船之後呢，就大家可以選擇坐喺船艙入邊啦，亦可以坐喺船尾望住個海景嘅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呢，我哋可以睇到十六浦啦、新葡京啦，同埋觀光塔嘅。咁呢一程船呢，我哋大概就坐5分鐘就可以去到灣仔口岸噶啦。真係話咁快就落船啦！出到嚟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呢一個廣場啦。因為我好耐都冇嚟啊，所以我都要睇一睇環境先。我哋可以首先過馬路先，然後就會見到呢個牌，然後向左手邊一直行呢，就會去到灣仔海鮮街噶啦。沿住剛才嗰條路一直行，大約5至10分鐘啦，就會嚟到而家呢個位置噶啦。呢度就有幾間手信店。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置呢，就望過去左手邊就會見到海鮮街入口啦。由落船行到嚟呢個位置呢，就應該唔使20分鐘嘅，好近嘅啫其實。大家一齊睇睇佢哋啲海鮮，睇下靚唔靚啊！大家買海鮮嘅時候呢，就要留意下啲價錢。咁佢擺出嚟嗰個牌同你實際到時買呢，其實有時個差距都爭幾遠嘅。
呢一種就唔知係咩嘢蚌啦，都成20蚊人民幣一隻嘅。我哋前後就買咗280蚊嘅海鮮啦，因為我哋就每一間都未試過嘅，咁我哋就求其揾一間試一試先啦。我哋就去咗第一間，都幾乾淨同埋幾企理嘅。咁呢一間店佢哋啲加工費係點計嘅呢？咁佢就係每碟計嘅，大概就係20到30蚊嘅價錢左右啦。而家呢一個就係椒鹽瀨尿蝦，咁瀨尿蝦上邊黃色嗰啲係咩呢？係啲麵包糠嚟嘅，佢就等佢脆口啲啊。原本就打算叫師傅用鹹蛋黃嚟整嘅，不過師傅話佢淨係識用豉油黃嚟整，冇計啦。而家呢一個就係椒鹽九肚魚，不過我就覺得佢炸得唔夠透啊，所以我覺得一般啦呢個。而家呢一隻就係剛才所講20蚊人民幣一隻嗰啲啦，我就選擇燒烤嘅。咁呢一隻蚌啊，出奇咁好食噶喎！而家呢一個就係蒜蓉蒸聖子，咁佢哋處理得都幾乾淨嘅，唔怕有沙嘅。海鮮嘅最後一碟就係白灼魷魚啦，可能佢係新鮮嘅緣故啦，又脆又爽口嘅。而家呢一個就係店員極力推介嘅，咁豆腐啊，咁呢個味道都可以嘅。至於呢個奶黃包，我哋就見到隔離枱就好似好好食，所以就叫咗一碟。今晚我哋嘅加工費連埋額外叫嗰2碟嘢呢，大概人民幣就250蚊。剛才我哋過嚟嘅時候呢，就買來回船飛嘅，所以如果碼頭有船呢，就可以直接上船噶啦。今日介紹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點讚、留言同分享啦，多謝大家。